我嘅感覺唔係呼吸咁簡單，球員可以放低心中嘅矛盾，企到足球場贏波，榮譽係佢哋啊！我亦都深信呢種精神，喺香港目前而家咁嘅環境，我亦都好深明咩叫和諧社會。我希望我哋呢隊波可以行到最後。反而而家我要講嘅，我就係要更加多謝張天德，因為呢個奧巴馬確實真正俾我哋球隊帶來改變，衷心嘅多謝。呢場贏波有佢啊，有我哋嘅張天德，我深信佢而家一齊同我哋一齊咁樣驕傲啊！我哋啲球員承受一個咁大嘅壓力，唔係可以你哋一個字、一個聲音講得出嚟啊！唔好意思，多謝晒各位咁耐嘅關心，亦都多謝今日所有到場嘅球迷，仲有我哋球迷準備到呢個 banner， 足總罰錢，我唔 care。雖然我哋球會唔充裕，點唔會死得呢個罰錢俾得起？多謝晒。